呢個好嘅，呢個雞真好嘅。呢個係咪一定要叫咧？因為阿夫咧係特別中意隻黑松露噶，有偏頗啊。有偏頗，因為我係勁中意黑松露。好中意黑松露嘅佢。Hello， 歡迎翻到嚟有機夫頻道，我阿夫啊。今日阿夫咧就同阿有機嚟咗北山，咁咧就食後邊一間個皇后啊。好靚啊！呢間鋪頭係少 fusion 菜嘅，即係啲中西合璧嘅，但係佢嘅菜咧係湖南菜，即係湘菜嚇。咁我哋上一次咪食過一間咧，喺嗰個萬象匯咪食咗一間係食雲貴川嘅 fusion 菜嘅。呢間其實個理念都係接近，但係就個中式個菜係唔曳嘅。哦，好。咁啊。我呢度。哇！哇，好靚喎呢度。係啊，今日我哋喺呢間餐廳度食嘢，好多人喺度打卡㗎。但呢度咧有幾間房，係有包廂嘅，好靚嘅。係呢度係，呢度有一個包廂，呢度就上菜位啦。呢度係個上菜位，係啦，跟住就可以咁樣喺度穿過去。我呢度咧諗起我以前屋企，即係加拿大嗰個住嗰個地方，又係咁樣啊。被提供了茶水。哦，我呢個係咩茶嚟啊？哦，我們這個是陳皮黑茶哦，這個是蛋黃酥。蛋黃酥，蛋黃酥就直接陳皮黑茶，直接到這個杯子裡面就可以喝啦。佢說，哇，咁樣滗啲茶出嚟，好似喺個井度打水嘅感覺，但係就唔需要喺個井度拖咁辛苦，有啲日式 feel 嘅感覺，熱唔熱雞？呢嘅咩味？有啲陳皮味，但係黑茶嘅，即係嗰啲紅茶咯，你當係紅茶咩？紅茶。OK。好，佢一齊嚟齊咗啦，有5個餸嘅，係啊。會唔會多個頭啦？喂，其實4餸1白咯。嗱，呢個係個招牌啦，呢個叫紫蘇年糕燒花蟹啊，呢個比較貴啲，呢個好似88定78，因為呢個都係佢招牌嘅，呢個叫做黑牛肝菌黑松露肉醬炒飯。個兜好似喺日本嗰度咧，係啊，好重喎。係。跟住咧就到呢個啦。我呢個係啊。嗱，呢個叫做撈汁小海鮮綠豆烏杯啊。嗯。咁有3個魷魚3個蝦啦，呢個都係佢呢度出名嘅。好靚啊！好，跟住就到呢個豆辣油渣通菜梗。個菜有啲菜。係啊。最後就呢個我太太講咗話想食好耐嘅。係。上次要扭食嗰間咧，老長沙臭豆。先整個最簡單嘅先。唔算太辣，我揀啲微辣嘅，嫩嫩地嗰啲菜幾好食，你有嗰啲豬油嗰啲味，因為佢哋用入渣嚟炒嘅。跟住食下呢個，呢個咧我太太就最中意食雪糕。我又唔係唔中意咯，係一嚿幾2嚿紙嗰啲咯。我睇下，俾啲人睇一啲蟹膏。呢個就蟹，佢啲細嘅花蟹仔咯。呢個咧，佢就係我得揀微辣嘅。係。呢個係基本要揀中辣，甚至係重辣。即係冇得揀辣定唔辣嘅。只有辣，冇得揀唔辣嘅，亦都冇得揀微辣嘅，佢得揀中辣同埋重辣嘅啫。咁而家辣唔辣啊？辣辣地，但係比我想象中冇咁辣。我先係以為中辣咧都幾辣㗎，但係 OK 喎，可以接受到。可能我啱啱開始食咯，可能再食多2啖就唔係㗎。要食越辣㗎嘛，你知道呢啲嘢。冇錯。講翻隻蟹先，隻蟹咧，我覺得佢就 OK 嘅，即係你食到一疏疏嘅肉咯。但係佢係細隻嗰啲蟹嚟。細隻嘅蟹仔嚟啫，佢唔食到木，感覺係新鮮臭豆腐。呢個臭豆腐咧，我食第一啖咧，我始終都係比較懷念龍耕記嗰出臭豆腐多啲。呢個冇關鴨嘅，但係我哋有碗橫碗有啲玩掂㗎。大嘅。大家明啦。我先以為大魷魚好大團嘅，原來係掂住少少嘅。Cheers。咁樣咯。咁大嘅。呢個汁第一口落口咧，個味唔似好濃，但係佢有種後辣嘅感覺，慢慢滲出嚟。
係但係咧，我就嫌佢嗰個油管比較細啲，好似比較孤寒少少。個油衣嚟到呢一度，喺呢度插到嚟呢度，咁成大兜嘢都係汁嚟嘅。蝦 cheers 蝦都好細隻啦。呢個唔夠我哋喺香港食嗰隻。我會認為呢一個可以唔使叫，反而你可能去香港啲泰式鋪咧，食嗰個生蝦刺身咧，仲正啲係嘛？因為佢反而個蝦熟咗咧，冇嗰生蝦刺身咁正。呢個好似38蚊嘅，但係呢個咧就靚咯，所以好多人會打卡。最後知呢個嗱，呢個都招牌嘅牛肝滾黑松露炒飯，好香，好香黑松露。好香滾味嘅。喺上台嘅時候咧，好大嘅黑松露味。呢個好嘅，呢個真係好嘅。呢個係咪一定要叫咧？因為阿夫咧係特別中意食黑松露㗎，有偏頗啊。有偏頗，因為我係勁中意黑松露。好中意黑松露嘅佢。如果你要叫我評分嘅話咧，我會覺得呢個最好食咯。呢個飯係最好食，跟住到呢個蟹，跟住到呢個菜，跟住到呢個豆腐，跟住到呢個蝦。幾多錢啊？佢個券咧係96蚊到係100蚊使，其實真冇乜點優惠。咁我有加埋4蚊10券嘅話咧，就92蚊到100蚊使咯。咁呢度咧係215蚊。咁我當可以用嗰2張券啦。呢餐飯一份都唔夠。嚟到啊！咁但係我覺得想買嗰個抵唔抵咧，就自己衡量下。個環境係 OK 嘅，幾得意，幾靚嘅。大家早啲嚟，唔好食飯點先嚟。係啊，因為呢間嘢都係網紅店嚟嘅。係啊，可以早啲嚟影下相啊，跟住感受下個氣氛啊，好似一個休閒嘅下午晚啊，都好正。即係你好似而家我哋等間係5點零鐘咧，其實入邊已經有人，好以為成日都冇人。入邊已經坐咗幾台，都係嗰啲咧專食打卡嗰啲，係咁影相嗰啲。係咁影相，同埋咧化個痕、化妝嗰啲咧，擺明係嚟呢度插觀嘅，順便係啲打卡啲知我哋呢間鋪。同埋呢個係唔包停車場啊，停車埋喺度。開嘅。好啦，咁不過分享到嚟呢度，記得你哋啲質量分享下，有啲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係。因為係湘菜咧，就比較辣關係。所以點都要叫啲嘢飲嘅，咁咧但係我哋嘅習慣咧就係通常都唔會喺間餐廳入邊叫個餐廳嘅嘢飲。我發覺內地都係咁，比較少啊，我哋真係比較少叫。但係亦都近排咧飲得太多臨尾嘅，所以我就唔係太想飲臨尾。咁咁啱見到北山嗰度有一間咧比較有特色嘅。呢個係我哋飲開嗰個花奶個品牌嚟，黑白啊嘛。係啊，子母奶黑白。係啊。嗱佢呢個咧叫做呢間嘢叫咩？首先講個名先啦。嗱呢間嘢叫做呢個無仙啊，係啦。咁咧佢係做呢個係佢其中一個招牌啦，叫鴛鴦豆腐。咁佢仲有絹豆腐奶茶同埋開心果，即刻煮一啖先。煮一啖，嗱，我知啊。覺得 OK 喎，因為佢仲係有芝士添嘅呢個。呢個鴛鴦係有芝士，同埋有啲豆腐喺底。我飲到啲 Oreo 味咯，同埋可能係一個咖啡味。佢係好濃郁嘅奶朱古力。OK 嘅，嗱佢哋寫住咧講緊咩？港式風味。係有港式風味啊，係濃郁嘅奶鴛鴦。呢杯嘢咧講翻個價錢先，佢係15蚊嘅。我用咗券之後啊，用咗券之後15蚊。咁因為咧我係加咗佢一個叫 double 嘅奶酪，咁咧就要俾多2蚊嘅。好，咁今日補充咗嚟到呢度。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